Hi，大家好，我係 Ryan。今日呢，我就要組裝一台電腦，咁就機箱就係新買嘅，咁呢個 SSD 都係新買嘅，咁其他嗰啲配件就都係舊二手嘅。咁呢個呢，就係散熱器啦，咁呢包係散熱膏，咁呢個 CPU 係 i7。呢一塊呢係 ASRock 嘅 motherboard 啦，係 socket 1150，後邊嗰個就係一個火牛啦。首先要做嘅就係將 CPU 放喺motherboard 上高，跟住呢就再搽啲散熱膏上去，再放埋個散熱器上去。咁呢個呢就係嗰個 CPU 嗰個 socket 位啦，就要好小心啦，因為佢上高有好多啲幼針咯。咁如果你大力或者整壓爛嗰啲針呢，咁就個 motherboard 就會報廢。我輕輕力放上去就 OK 噶啦，咁都唔會放錯噶，因為佢嗰個motherboard 上高有兩個位突出嚟嘅，咁啱啱 CPU 就有兩個坑位，跟住搽少少散熱膏上去，唔需要太多，薄薄啲一層就 OK 噶啦。跟住呢，安裝埋個散熱器上去。散熱器上高有4個位嘅，咁將嗰4個位呢拆咗落去主板上高4個窿呢，咁就會扣住喺個底板嗰度噶啦。跟住將4粒膠釘壓上去，咁就可以扣實喺底板上邊。跟住將把風扇呢扣上去，咁兩邊拉開扣上去就 OK 噶啦。住呢，將散熱器嗰條電線呢就插落去底板上高嘅 CPU 散熱器供電嗰個位啦。跟住呢，將呢條8GB嘅 DDR3 RAM 呢插上去呢個 Rancho 嗰度。咁我哋試埋個底板嘅擋片啦，個位啱啱 fit 喎。跟住打開個機箱啦，咁就將塊底板放入去，跟住就固定嗰塊底板。機箱入邊呢就有一包螺絲同埋一塊咁嘅板咧，嗰塊板呢就係俾你安裝 SSD 同埋 hard disk 上去嘅。另外機箱入邊呢就有幾條數據線嘅，咁都係接駁落去機身前邊頂位嗰個嗰啲USB 2、USB 3咁 audio 嘅插口啦，同埋開關掣同埋 reset 掣。另外開機嘅燈掣啦，同埋 hard disk 嘅燈掣啦，靠呢幾條數據線接駁嘅。咁將呢幾條數據線呢接駁翻落去主機板上高相對嘅位置就可以噶啦。首先我哋上咗主板嘅擋板，咁喺呢個位呢，我哋大力將嗰個擋板壓落去機箱入邊呢，咁就可以扣實噶啦。再將塊底板呢放落去呢個位置呢，對翻齊嗰個擋板呢，等嗰啲接駁口嗰啲插口啊外露翻出去，咁就 OK 噶啦。呢個位就係嗰啲數據線嘅 jumper 位啦，咁我哋就將嗰幾條數據線插喺呢個位置。線上高呢有刻呢個開關掣啦、reset 掣啦、
燈掣啦，就有 hard disk 同埋開關燈掣嘅。一般呢，有顏色嗰條線呢就係正極，白色就係負極啦。咁底板嗰度呢都有寫正極嘅方向嘅，咁你就將正極插翻落去嗰個方向就 OK 噶啦。拆好呢幾條線之後呢，我哋就要固定嗰個主板啦。咁我哋用螺絲扭實佢。個機箱嗰度呢就有4個位俾你上螺絲嘅。咁一般底板都係呢啲位置噶啦。USB 3呢個雙把位喺度 ，Audio 同埋 USB。咁呢度就係 USB， 呢兩個都係 Audio 就喺度啦，呢個雙把位。我哋拆咗 Audio 先。咁都唔會拆錯嘅，因為佢有個位係實心嘅。OK。咁呢度就拆 USB， 我哋揾 USB 4同埋5呢個位嚟拆咯，亦都唔會拆錯，有一個位實心嘅，佢有一個位係冇窿嘅。OK， 跟住我哋放隻火牛落去啊！呢隻火牛，因為呢個機箱啱啱好嘅啲位，咁就冇多餘空間㗎啦。好啦，個火牛就咁樣。咁我哋又上實啲螺絲佢先。呢個就插落去火牛嗰個電源位嘅。因為陣間會冚蓋，所以我哋記得開翻呢個火牛啊！一係開着個火牛，零係關咗個火牛。呢個供電俾 motherboard 嘅。一個呢供電俾 CPU 嘅。基本上呢完成咗大半，咁而家我哋仲爭 hard disk， 但係而家一般呢都唔會用 hard disk 啦，因為慢啊。咁我哋會用 SSD， 咁呢個係開機呢會快好多啦，同埋佢平時SSD file 都會快好多嘅。咁呢塊板呢就係上 SSD 同埋 hard disk 嘅，咁呢部係新嘅 SSD 嚟嘅。SSD 就直接咁樣扭螺絲上去 OK 噶啦。咁我哋扭螺絲固定翻塊板啦。一個板最多可以裝2部 hard disk 或者2部 SSD。
跟住上翻呢個 SATA 嘅電源線啦，同埋 SATA 嘅數據線。條 USB 3嘅線呢，就擋住我裝條 SATA 嘅線，所以我掹翻佢走，跟住再插翻先插個 SATA 數據線，再插翻 USB 3嘅cable 啦。另外將多餘嘅線材紮起佢，等佢唔好咁混亂。另外呢個機箱呢，可以加一張短身嘅顯示卡，不過要加多把散熱風扇上去。好啦，今次真係完成咗啦。咁我哋冚翻個蓋，扭翻螺絲，咁就完成噶啦。跟住我哋插翻電源線啦、mon線啦、mouse 同埋 keyboard 啦，咁我哋就可以開機進入 BIOS 睇下有冇問題噶啦。OK， 入咗 BIOS， 咁就完全冇問題嘅。好啦，條片到呢度為止，請大家繼續留意我嘅 channel 及訂閱。另外撳個鐘仔，同埋如果中意條片嘅話，記得撳個 like。多謝大家，拜拜。